歡迎朋友喺此前嘅地方站，今日嚟快閃東莞。咁過完關呢，就去揾嘢食先，就去食點心先，佢點心都唔錯。我哋就去打桌球，睇下而家波入唔入窿先。哎呀，唔入，翻少少。好，咁打完之後咧就去買翻杯嘢飲先。好啦，我買咗杯綠茶。咁啱見到間夾公仔店啦，我手痕就夾咗一隻出嚟。然之後佢就超市買水，然之後俾我路過見到啲嘢飲咁平，然之後我諗緊買支涼茶好啊，定係買支綠茶好？之後呢，就去咗第二個商場俾大家睇個時間係7點幾，睇大家柒牌真係好笑。跟住咧等咗1個鐘頭到呢，就終於可以入去食海底撈。嗌啲牛到啊，啲牛都唔錯，但係啲雞又麻麻地。呢個就係我早餐，呢個牛角包都唔錯。開車出返去深圳，到咗之後呢，就買返杯嘢飲先。入 Nike 嗰陣呢，就見到門口度成紮鞋盒，唔知係代購定係咩。我就揾咗間餐廳食午餐，就係食牛嘅呢隻。商場就咁大，不過大陸竟然有 ROG 嘅專門店，香港係冇嘅。我入去睇下先。呢邊就賣 keyboard 噶啦，咁睇下側邊有主機同埋主機板呢部機箱，仲有張好型嘅唔知5080定5090嘅顯卡，可以度有2部 laptop， 然之後呢度又係呢部應該 G18嚟，然之後呢部主機好型。商場上面呢，就有啲似西方文化嘅嘢咯，唔似中國原本有嘅嘢。之後就返去香港啦。好，咁呢條片就係咁，下集再見，大家拜。